聖經詩篇6篇第6篇第4節，耶和華求你轉回搭救我，因你的慈愛拯救我。嗱，詩人呢就曉得向神嚟到去呼求，向神嚟到去拯救，佢求神轉回搭救，即係話求神真係眷顧佢。仲有佢話因你嘅慈愛拯救佢。神拯救我哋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佢愛我哋，但係喺希伯來文嘅呢個慈愛呢個字咧 Hesed 呢個字咧係相當寶貴嘅，係相當非常寶貴嘅一個字。呢個係好似係一個神同人立約，一個 covenantal love， 一個立約嘅愛嚟到愛我哋，即係話呢個愛係不會改變嘅。人個愛會止息，人個愛會改變，人個愛會有條件，但係神個愛係無條件嘅咁愛我哋。只要我哋願意懇求佢，佢就可以救我哋。信耶穌得永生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